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最新一集嘅 Dr. Brain Health。Dr. Chin 有樣嘢想請教我好朋友 Mary 咧嘅爸爸咧，啱啱之前行街跌倒喎。咁呢個朋友就而家就好擔心啦，就成日又好驚佢再次跌倒啦，或者有其他嘅問題。其實老人家跌親咧，係咪可大可小要咁緊張咧？係啊，喺而家呢個世代咧，聽嗰句説話咪一跌不起未啊？因為咧，如果老人家跌咗，最驚就係咧傷咗佢個髖關節。咁啊，髖關節裂咗之後咧，就好大工程噶啦。咁可能臥床好耐，咁個病發症咧引致到佢甚至乎會死亡都幾高噶。咁所以咧，我一定要好好留意咧，老人家唔好跌倒，因為骨質有疏啦。咁一跌咗裂咗就麻煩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跌倒咧，其實都上集都講過啦。其實有好多嘅係一個預兆嚟㗎，係一個先兆。好似上次咁講話係老人痴呆啊，或者係一啲失智症嘅先兆啊嘛，係咪？第一個腦有退化症嘅問題咧，就係平衡力啦，跟住就嗅覺同埋味覺啊嘛，係咪？記唔記得？咁啊，今次咧我哋講就係講平衡力啦。咁啊，平衡力咧其實咧都可能係有陣時肌肉緊啊，或者腰椎有壓住神經線影響嘅。咁但係咧一般咧都係個腦嘅平衡力個功能有減退而引起嘅。不過我哋今集講多啲呢方面嘅知識好唔好啊？咁啊，我哋嘅平衡力咧，其實咧係我哋一個嘅腦區域咧，叫做小腦咧。呢個係個腦啦，我哋前邊啦，呢個就係後尾枕啦，係咪？後尾枕下邊咧有兩嚿我哋叫做小腦嘅，左一個右一個嘅兩邊嘅。呢個小腦咧就係控制我哋平衡力噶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唔單止去平衡力咁簡單喎，控制我哋嘅手腳協調啦、平衡力啦，同埋甚至乎我哋嘅講嘢順唔順暢，同埋我哋嘅思路清唔清澈，都係呢兩個咁細到啦嚇個小腦嘅控制㗎。我問下你咧，試過飲醉酒未啊？都試過嘅。嗱，你飲醉酒個人會點㗎？行路會點啊？左搖右擺，行唔到直線咯，係真係嗞嗞咁行嘅會。講嘢咧，呢個會點㗎？捋嚟啦，係啦。咁手腳協調會唔會好咧？都應該一般咧，你唔會去嗰陣打側手翻咯。問你啲複雜問題，多數都答得有問，都未必答得到，係咪？因為酒精咧就係影響我哋嘅小腦功能最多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個小腦有問題嘅人咧，就等於一個飲醉酒嘅人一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小腦嗰個功能咧，你即係失咗咧，就好似一個成日飲醉酒講嘢咧，捋嚟啦，平衡力有問題啦，手腳協調以前好靈活嘅，而家有少少問題啦，甚至乎講嘢咧，表達能力咧都有少少唔係好清澈嘅，都係小腦呢個問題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呢個要好好保護呢個小腦喎。最近咧有個研究指出咧，我哋點樣可以延年益壽咧？研究唔同嘅運動喎。你知唔知道最延年益壽運動係咩啊？唔知係打麻雀啊？好似冇呢個運動。呢個運動咧，呢個 study 喺芬蘭嗰度做咗好多年，咗20幾年，訪問咗成4萬幾個人，所以個 data set 咧 sample size 好大，即係好多人，咁所以好準確。咁佢咧揾原來咧跑步咧都諗住都好好啦，幫助延年益壽啦，原來得個都係3-4年課仔啫喎。即係你跑步咧幫助你健康咧，原來都延長你嘅性命3-4年。咁短啊咋？即係可以，即係會 expect 會多啲。我多啲，但係都唔係咁多。跟住你估乜嘢係最多啊？咁多啊？係網球。唔怪之你打網球。係啦，所以你打網球啦，11年延續你嘅性命11年。其實點解咧？即係唔好話網球係一個 racket sport 啦，即係總之係拍類運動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普通跑步都係淨咁心肺功能啊、肌肉嘅運動啦。咁原來唯獨係拍類運動，譬如乒乓波啊、羽毛球啊、網球啲咧，你除咗要走嚟走去之後咧，你仲要諗，好短暫嗰1秒裏邊，我要打直線啦，定係打對面啦，定係吊網啦？呢啲嗰個策略性嘅嘢咧，原來都係練緊咩咧？練緊我哋嘅小腦。咁羽毛球係咪都得咧？羽毛球得，絕對得，乒乓波都㗎。你諗乒乓波嗰啲快到，係咪？係冇錯。你即係 split second，你就要反應抽開佢喎。咁所以呢個都係好好嘅運動嚟㗎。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即係點解我哋嗱咁講一講啦？我哋呢個小腦嘅問題咧唔使驚嘅，我哋可以咧
去到練翻佢嘅。我想講一個 concept 叫做neuroplasticity， 就係腦嘅可塑性啊。呢個腦可塑性咧就係幫助我哋咧去到練翻我哋嘅腦功能嘅。嗱咁啊，所以咧就算你平衡力有好差，咁啊唔係一定要食藥啊打針喎，練平衡力都可以幫助提升功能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呢一集咧就想幫助大家點樣去到測試自己有問題啦，同埋點樣可以做啲咩嘢去幫助佢㗎。咁啱啱你講開即係小腦咁重要啦。咁係啱啱話，咁家居有冇啲簡單嘅測試，我哋可以試下自己做咧？如果懷疑屋企人或者自己有問題的話，有啊嗱，其實首先我哋可以咧觀察先嘅。嗱，你要留意一個老人家咧嗰個坐姿同埋企姿啦。你留意咧老人家老嘅時候，佢哋會點㗎個姿勢？頭彎住個背啊，同埋可能行得有啲奇怪，就多數含住背咁樣向前係啦。咁啊，人哋就可能以為係佢老啫，咁佢嗰啲姿勢唔好啊，或者骨質唔好啊。可能係嘅，可能係個骨質疏鬆啊咁樣。但係問題，你係咪個個老人家都咁行咯？又唔係嘅喎，係咪？如果你話一致性嘅話，個個都係骨質差嘅時候，老年老過咗駝背，但有啲唔係嗰啲好直嘅喎。點解咧？其實就係睇下個腦功能啊。除咗佢個骨質差、姿勢差之外咧，原來咧越個腦越退化咧，佢個重心啊，佢覺得自己嘅我哋叫做center of gravity， 即係嗰個即係重心咧，佢覺得後邊嘅，佢喺後邊。咁你點樣可以補足翻你自己？即係佢覺得個重心喺後邊啦。點樣覺得自己唔會跌咧？佢就向前衝啦。佢向前衝嘅時候咧，咁佢就覺得自己安全啲啊。佢會近啲嘅地面咧，咁就會向前衝，就會咁樣行路啦。佢覺得穩啲嘅。咁所以一個健康嘅腦咧，唔會咁樣樣嘅，係應該係中間噶嘛。咁佢就會挺呢個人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練翻呢樣嘢，就係個重心嘅感覺係咩？有得練嘅，有得練翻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如果你見到一個老人家以前唔係咁企嘅喎，以前好直㗎，唔寒背，但係而家越嚟越向前衝，行路要好驚啊，要扶住嘢啊，咁樣都係一個嘅先兆啦。咁啊，第二啦就係咧留意佢哋嘅步幅。一般嘅步幅咧，我哋咧左腳同右腳之間嘅距離咧，即係講緊打橫嚟嘅咧，我哋有個嘅距離叫做 intermalleolus distance 嘅，腳踭同腳踭距離啦。越闊咧，即係話你個腦就會覺得越唔穩，就要擘大啲隻腳行路啦。就好似你去溜冰咁啦，你唔係着溜冰鞋，你都會哇好闊咁樣慢慢行，一樣咁道理啦。即係你驚跌啊嘛。咁所以喺個老人家，你發覺佢步幅越嚟越闊嘅，好大有大自然咁行路咧，劈下咁咧，都係一個嘅先兆啊，係個平衡有問題啦。咁除咗即係睇，即係自己用肉眼都會睇到啦。咁如果佢真係懷疑的話，想認真去再進一步做個專業嘅檢測，可以點樣做咧？係啦，坊間我哋有個叫 Gold Standard 嘅，即係一個醫療級嘅一個平衡力測試咧，就係專測嗰個嘅平衡力㗎。咁啊，佢會電腦度嘅，佢會度你究竟平衡力咧會偏向邊邊啦。嗱，你發覺有啲人咧跌嚟跌都一邊嘅。我哋永遠咧係啊向後或者側嗱，我哋永遠咧跌向你差嗰邊嘅，即係譬如你咪兩嚿小腦啦，左右啦，你左邊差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跌向左邊，係啦，右邊差就跌向右邊嘅。咁我哋就嗰部電腦就話聽你跌去邊多啦，向前啦定向後啊，咁幾多度咧度晒出嚟啦，唔使估噶啦。咁同埋如果進步咗之後，係咪翻轉頭咧飄翻邊邊咧都知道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叫做 CTSIB， 係一個嘅 standard 嘅測試，平衡力測試嚟嘅。咁我聽過嗰部機除咗做測試，係咪都可以做啱啱你講嘅訓練？係啦，翻個腦咁樣。係啦，而家都係有好多嘅叫遊戲形式啦，咁啊都係幫平衡力有問題嘅咧練翻嗰個嘅平衡力，同埋有趣啲咯，冇悶咯，係啦咁樣樣。明白。Dr. Chin 啊，咁呢部平衡力嘅機都好似唔錯，呢個評估檢測又可以做到訓練。係啊，呢部機咧嘅好方便，只要10分鐘時間，俾人企落去就知道佢究竟跌向邊邊啦，幾多度啦，嗰個嘅偏差幾多咧，10分鐘已經知道晒㗎啦。咁亦都評估到呢個嘅病人或者老人家咧跌嘅風險有幾高啊？如果有嘅時候咧，咁屋企人就要留意啦，或者係夜晚黑啊，擺定啲燈喺地下啊，一去廁所嗰陣時候有燈咧就唔會咁易跌到啊，或者啲扶手要安定啊，咁咪唔會咁容易俾跌到，俾有嘢可以扶住咯。我想問你，啱啱你有提到啦，話即係佢傾斜幾多度啊？
其實知道幾多度係咪會影響嗰個治療或者個訓練嘅內容咧？當然啦，因為我哋永遠跌向差嗰邊嘅。譬如話我哋頭先講啦，有兩個小腦左同右啦。如果左邊有問題咧，功能減退咧，係會跌向左邊多啲嘅。咁如果你知道左邊係差啲嘅時候，我哋咪針對性訓練左邊多啲咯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個俾我哋好多資料咧，同埋數據咧，咁進步咗幾多啊？幾耐時間我哋好即係了如指掌嘅，係啊。Dr. Chan，聽落咧呢個咧平衡力評估測試都非常之唔錯啊！我可唔可以咧請求咧就幫我朋友 Mary， 甚至乎啦係熒幕後嘅觀眾啦，爭取一啲名額咧可以去做檢測咧？可以啊，我都想造福多啲人群。咁啊，如果你哋可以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，我哋就唔緊要嘅，就可以俾你大家試下做10分鐘啫，好短時間已經知道啦。名額有限啦，咁就大家就可以打返呢個 WhatsApp， 咁就阿姑娘去安排返呢一個預約咁樣，咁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咧早檢測、早治療就早康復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咁今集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啦，Dr. Chan，好嘛？ Okay. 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